飛，情不會老。其實由我演奏廳系列嘅兩張唱片開始咧，咁有少少某個程度上係打開咗啲 Hi-Fi 發燒碟嘅市場，咁亦都即係非常多謝一啲即係喜歡即係玩 Hi-Fi 嘅朋友，即係覺得我啲碟係可以擺落去嘅。咁當然的而且確一個 Hi-Fi 發燒嘅市場咧，係而家即係我哋剩翻，即係如果講一個餅嚟計咧，即係剩翻唔係好多格嘅其中之一格嚟嘅。咁當然咧，即係個時代一路都係變緊啦。即係我記得我以前細個聽唱片就係黑膠同埋卡式帶嘅。咁到佢哋轉去 CD 嘅時候，有好多人當其時又會覺得哇，唔係喎，CD 咁貴嚇，即係邊人買咁得唔得㗎咁樣？咁最後大家你都知道啦，即係 CD 就變成為即係大家即係最流行嘅即係聽歌嘅媒體。咁又到而家，即係我哋其實而家身處緊一個即係轉接嘅時間啦。即係而家大家聽歌可能有好多唔同嘅途徑嘅，即係最方便嘅可能係手提電話咁樣。咁而呢一樣嘢亦都正係呢個世界其實就係行到呢一步。咁慶幸即係我哋今年開始亦都可以喺 iTunes 上面可以賣歌啦。咁大家都真係有一個途徑俾大家去合法去下載嘅。其實我覺得好多時大家唔係唔想去合法下載，係之前真係實在冇太多呢啲渠道俾大家好方便咁樣下載。咁因為咁嘅形式去下載一啲歌咧，其實已經係成為咗大家嘅一個習慣。咁當然呢個而家大家我手上面拎住嘅 CD 仲可以流行幾耐咧，或者仲可以有呢個 product 幾耐，大家都唔知道。咁但係總之點樣都好咧，即係一路個時代喺度變緊。咁我永遠都係由好方面睇嘅，即係我會覺得多咗網上去下載一啲歌嘅時候咧，係會令到每一首歌其實個流行程度會增加，唔會減少嘅，即係可以去到好多好遠嘅我哋完全接觸唔到嘅地方。以前我哋賣 CD 嘅時候有排都未賣到去啲咁遠嘅地方啦，而家你撳到我就係全世界都去到，咁所以一定係好事嚟嘅。咁當然咧，即係一涉及一啲錢嘅問題咧，我相信好多人會解決呢啲問題。咁所以我覺得即係未來嘅時間，咁當然網上面下載歌曲亦都係一個大嘅趨勢咧，亦都絕對相信大家下載落嚟嘅歌嘅質素會越嚟越好嘅。咁甚至乎而家好多朋友都已經用一啲即係下載落嚟嘅聲音擺落佢哋啲好靚嘅好名貴嘅 Hi-Fi 度聽。咁期待住即係喺網上面攞落嚟嘅嘢越嚟越好，咁大家越嚟越方便。網絡世界係一個好奇怪嘅地方嚟嘅。如果全世界揾一個地方係最唔客氣嘅咧，呢個地方係最唔客氣嘅啦。咁因為最主要原因咧就係點解會唔客氣？因為大家都唔知大家係邊個啊嘛。咁使咩客氣咧？係咪？所以我覺得作為一個即係歌手也好啦，或者即係總之係幕前嘅演出者，即係譬如我自己抱嘅態度係，第一我唔會鴕鳥政策嘅，我唔會因為我驚有人批評，所以我唔去睇。即係唔睇咧，唔係一個正面嘅方法咯。只不過係你去睇或者去了解件事，聽大家意見嘅時候，你究竟抱住一個咩嘅心態？咁我覺得對於我嚟講嘅心態上係用呢隻唱片嚟計。我記得我出第一隻活着為求什麼嘅人我記得我出第一隻歌，即係第一隻主打活着為求什麼嘅時候咧，咁寫歌詞嘅陳詠謙咧就打嚟同我：喂，克勤嚇掂啊呢隻歌！網上面咧有人咧就話呢隻係一隻神級嘅歌嚟嘅嚇，佢嘅歌詞咧就好能夠講到我哋即係香港人嘅一啲心態。咁佢又話你咧即係轉咗個唱法咧，即係好好啊咁樣。我哋都好開心去寫到一隻神級嘅歌。咁我到打第二隻歌嘅時候咧，就係姐姐啦。咁陳詠謙又打嚟，喂，啲網民話呢隻係啲交歌嚟嘅喎嚇，我哋使唔使去回應翻幾句啊？即係我覺得咧，呢隻其實唔係一隻交歌，呢就係一隻溝歌咁樣。咁我點樣會舉呢兩個例子咧？就係我對於呢啲事情嘅睇法就係當你講得你好好嘅時候，你又唔需要太過真係好開心，真係覺得自己神。唔係好需要。當你覺得即係講呢樣嘢係唔好嘅時候咧，亦都唔使太傷心，亦都唔使點交法。
咁反正你就當係一個嚟自唔同階層或者嚟自唔同界別嘅一啲意見。咁有啲情況係當然可以反映得到真實個案。如果你覺得佢太偏激，咁咪當冇睇過。咁亦都係一個好好鍛鍊你嘅 EQ 嘅地方嚟嘅。所以即係我嘅做法就係我唔會匿埋唔睇，但我睇完會識得點樣去自己 handle。呢一張唱片其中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地方咧，就係我哋構思嘅時候咧，已經知道呢個唱片嘅10個題材咧，將來會係一個笑笑音樂會裏邊所講嘅一啲題材嚟嘅。咁而呢個笑笑音樂會咧，就喺8月尾嘅時候咧就發生咗啦。對於我嚟講咧係一個試驗嘅性質嚟嘅，因為一直以來我都好想做一啲 show 係每一次都同上一次有啲唔同嘅。咁而呢一個 show 咧係我好一直以嚟都好渴望做嘅，係有唱歌有講嘢，咁而講嘅嘢咧又同之前或者之後唱嘅一啲歌有關嘅。咁亦都坦白講呢一個做 show 嘅模式咧，就絕對唔係我最擅長嘅模式嚟嘅。咁我自己擅長模式可能就係由92、93年開始一路做嗰種嘅演唱會做到而家。呢一種多數以唱歌為主嘅，當然先係我最熟嘅模式。咁但係總希望會有一啲變化嘅。咁上一次嘅笑笑音樂會咧，就其實俾咗我一個好嘅機會咧，去真係一個唔係好長，我諗大約係個半鐘嘅時間，去試一啲好多唔同嘅嘢。因為就算係我哋所謂嘅叫笑笑音樂會都好咧，嗰種嘅笑笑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方向嘅，有好多唔同嘅類型嘅，有齋講嘅，有睇片嘅，有估下嘅。咁呢一個半鐘頭嘅 show 咧，就俾咗我個機會去試好多唔同嘅嘢。咁我唔知道將來會唔會再做，或者我將來究竟做嘅模式係點樣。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嘅經驗。會知道原來呢啲嘢我如果下一次再做嘅話咧，會化大啲嚟講。嗰啲嘢其實好似個反應唔係幾好咧，下一次就唔好向呢個方向去行啦。咁相當唔錯嘅經驗嚟。